好，喺我身邊嘅就係屯門 U18今年嘅隊長潘天華啦。咁今日屯門對沙田嘅 U18聯賽，咁憑住我哋嘅隊長啦潘天華射入咗一球，咁我哋1-0取勝嘅。咁首先問阿天華啦，咁賽前啦，咁你哋對住沙田第一循環，我記得你哋係輸咗嘅。咁今場有咩部署或者有咩準備啊？今場喺幾個星期前，我哋已經傾好咗噶啦。我哋U18其實，因為我哋上半季啦對沙田佢哋點講咧？佢哋對我哋嗰啲手腳唔乾淨啦，咁我覺同埋佢哋對我哋嘅仇恨其實都好深，咁所以呢一場我哋都準備得好辛苦嘅。其實呢一場咁。呢一場其實我哋都好唔容易贏啦，咁其實都係多謝前鋒啊，佢哋嗰啲繼續 keep 住壓住，同埋啲後衞咁樣都係好努力咁樣防守啦。咁加上我入咗一球，可以保持到呢個嘅領先，咁我覺得係好開心。仲要入咗一球，贏咗沙田，開心好到神。咁我都聽你都提及到啦，咁去沙田咁都比較硬淨。咁你對於應付佢哋今日沙田嘅一啲咁樣嘅踢法，咁你整體對你自己或者對球隊成隊球隊，其實滿唔滿意或者達唔達到你賽前嘅目標呢？我覺得係達到嘅，因為我哋上半季其實我哋人手人腳都唔係幾足夠啦。咁其實我哋嘅實力比起上半季嘅沙田係差好遠。不過因為我哋今年半季啦，有好多有能力嘅球員轉入嚟啦，咁所以今次嘅實力係增強咗好多。咁之後我哋今次贏嘅都係因為啲新嘅球員加入啦，同埋我哋今次嘅鬥志係比起上半季係好好多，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今次我哋嘅整體咁你贏咗呢一場都唔容易嘅比賽啦，咁樣之後應該對你哋嘅信心都增強咗唔少。咁你哋嚟緊呢一季嘅 U18聯賽，咁仲剩翻幾場啦？你哋有咩目標或者有咩想去達成嘅咧？下一場我哋好似係對大埔嘅，喺我哋湖山嘅主場。係啦，湖山主場。咁我覺得主場我哋係比較有優勢啲啊，咁我哋覺得係應該會比較順啲去踢啦，因為係始終都係我哋主場。同埋我想希望今季最尾嗰幾場，我覺得想爭取翻啲分翻啦，因為我哋上半季都落後咗差唔多喺中間啊，我哋喺 A 組嘅中間，喺榜中間，所以我想keep 住我哋而家呢個嘅實力同埋信心，咁可以繼續打落去，可以爭取為屯門多啲分。好，唔該晒天華，咁希望你嚟緊嘅比賽都可以繼續努力，為屯門繼續入多啲波。好，唔該晒。